家可能就會覺得啊，其實都好有將來嗰種感覺，即係啊，其實我聽日可能更加好喎。你想點樣多謝捐個腎俾你嗰個人啊？其實我係好希望可以定時定候同佢講一啲狀況啦，因為其實我一直都覺得咧，即係佢雖然親人逝去啦，但係個精神或者可能有啲有部分靈魂係存於喺我呢度嘅，可能對佢嚟講係一個好大嘅慰藉。Kathy， 你有冇啲説話想同啲受贈者講㗎？我希望他們好好地保重身體，不要辜負捐贈者對他們的心意。我深信捐贈者他的生命已經不在，但他的精神仍然都在我們的心中。香港每日有超過2000名病者等候器官移植，雖然去年香港的死亡人數超過50,000人，但是遺體器官捐贈者就只有36個，所以有不少病者都會因為等不到合適的器官就離世。我是陳家傑，我今年31歲，我是腎移植的康復者。我初初發現的時候是15歲，差不多16歲的時候。那時候本身我自己個人沒什麼不妥的，就有一日屋企人發現我只腳咧腫到咧見唔到個腳骨位啊，咁就話去醫院檢查下，就發現係急性腎炎。我喺醫院住院都住咗半年左右，所以先至穩定落嚟。嗰陣時細個咧成績讀得差，讀完藝進就冇再讀啦。咁去到後屘出翻嚟做嘢，就發現自己有水腫。咁之後翻去見翻醫生啦，做翻檢查啦，咁就開始發現其實已經係嚴重到去腎衰竭咯。咁嗰陣時其實都低落到會諗住，喂，不如我試下用自己嘅方法去決定我自己嘅命運啦。咁就唔好俾等個病去操縱我啦。一開始咧就唔係咁積極嘅，一開始因為都覺得自己有病啊嘛，係啦。可能人開始大咗啦，識諗咯。咁佢嗰陣都已經係中意做游水教練啦。咁就個人都積極翻，但係個身體咧就其實個腎病嗰度咧就開始差嘅，都慢慢個身體都有退化咁樣嘅。咁就之後係需要洗腎啦。游水咧，咁有冇影響咗你一啲人生嘅啟發？其實它影響我很多，因為一開始游水啦，譬如可能我有很多時候我會在游水的時候去想嘢嘅，咁譬如可能自己有不開心的時候咧，我一跳落水游完之後上翻嚟，我就人就會平靜翻啲啦。不如我頭先都見到，譬如雙手都有啲疤痕啦，咁呢啲就是以前譬如洗血嗰時候的針窿嚟。咁佢1、2、3、4、5，咁就分5次嚟打。盡量打開啲，等佢哋有機會去愈合咯。因為洗血咧，其實個人係好攰嘅。有時咧係喺屋企咧洗血啦，咁太攰啦嘛。有時咧佢鬆咗個膠紙鬆咗，因為瞓覺嘅時候做呢件事，跟住咧就流到成床成地都係血，跟住係到第二朝先至。其實真係好危險嘅，其實真係係啦。換腎嗰陣時，其實應該係25歲左右，咁就喺嗰年是2016年的冬天11月嚟嘅，咁我就收到電話喎，係瑪麗醫院打嚟㗎，咁就話發現有一個人，咁佢就過身啦，咁就佢有簽器官捐贈卡，咁就話腎臟係可以捐贈嘅，咁而對嗰啲血型就同我係吻合喎，我係好好彩嘅，我係洗血大概一年左右我就收到呢個消息㗎啦，突然間好似中咗六合彩咁樣。咁而家就可能因為我換完腎啦，叫做重生咗啦。咁經過醫生講解啦，夫人同我講解啦，咁我都發現其實我自己係可以同埋值得行得更加遠。咁係遲人哋真係好多年嘅，係會辛苦嘅，但係我都好佩服咧佢個毅力。咁佢而家揾到自己嘅目標啦，咁佢就想做護士，做護士可以幫到其他人啦。咁我今日咧就同家傑咧嚟一齊探去其中一個主診嘅醫生。係啊，呢個醫生咧喺我20多歲嘅時候就開始跟住我個病情啦。咁好多時候咧，佢都會分享翻啲建議俾我嘅。咁每當我有啲困惑嘅時候咧，我同佢都會聽我講，同埋咧分享翻啲經驗俾我嘅。哦，咁我哋而家一齊去探佢啦。我第一次認識佢嗰陣時咧，就係2016年咯。
佢嗰陣時啱啱先咧就係參加咗我哋第一次香港嘅移植運動比賽。姑娘話俾我聽啊，家傑好叻㗎，游水咁樣。咁我話：哎，快啲去游水游水。咁啊，即係攞咗個牌，攞個獎牌金牌，攞金牌喎。咁當時佢仲洗緊腎啊嘛。咁我話：嗱，你俾心機啊，我哋咧就跟住咧就會去世界移植運動會㗎啦。如果你快啲換到腎咧，就我哋可以去比賽啦，咁樣去外國比賽啦。咁佢真係好爭氣喎，佢嗰次之後好快就已經換到個腎啦。原來嗰次第一次出去嘅，第一次搭飛機啊！即係咁耐以嚟第一次搭飛機。係啊。因為以前可能要洗血啊，或者即係都冇去到旅行嗰啲。喺洗腎嗰段時間咧，最難嘅咧就係你冇得計劃，因為你都唔知幾時會有出事，前景咧望得唔清楚啊。又當佢洗腎之後咧，更加啦，我好似佢咁。一個禮拜要洗三次四次血，咁你能夠計劃啲咩嘢咧？能夠做嘅嘢其實，即係你可以做嘢，都唔敢望太遠咯。雖然換腎都有好多嘅矛盾啊，都有嘅苦惱，有啲憂慮喺嗰度，但係佢夠膽望遠啲，啊，佢可以計劃五年、十年之後嘅嘢。周醫生退休之前係伊麗莎白醫院內科部門主管。翻工时间每日朝七晚十一，但系仍然都会抽出私人时间推广器官捐赠。多次亲自率领本港嘅器官受赠者运动员参加世界移植运动会。退休之后都仍然好积极咁样投身推广器官捐赠。周医生，我想请教，譬如几时开始投身呢个捐赠器官嘅活动嘅？你我系1980年毕业啦，但系我86、87年度已经开始有啲咁样嘅活动喺嗰度，80年代啦。我第一次跟個護士長啊講話，這個病人咧都可能適合捐器官喎咁樣。當時個護士長咧係令我好嚇驚咁樣，就話我真係唔會簽卡啊！如果唔係你唔救我㗎咁樣，即係佢而家個護士長有咁嘅觀念喎。不過我相信而家冇呢樣嘢㗎啦。即係總體嚟講咧，市民對於器官捐贈呢樣嘢咧係知道嘅，亦都係知道係可以幫到人救到人嘅。一直以医生身份协助器官捐赠的周医生，后来就变了局中人。他的细仔出世的时候有胆管闭塞，慢慢就演变成肝硬化，还更加曾经面临生死边缘。这个就是我的仔啦，他叫做朱立文，就10岁的时候就做了个肝移植嘅，咁啊多得个小朋友的妈妈啦、爸爸啦，咁啊捐咗个肝俾佢啦。咁咧，佢而家已经长大成人啦。有一次喺3年班。咁咧就好唔舒服，凌晨3、4点，咁我衝去主人房，熬醒我阿媽，然之後就講唔到嘢噶啦，已經去到個口啦，已經差唔多，咁我就去浴缸一嘔，嘔到成個浴缸底咧都係我嘅血嚟嘅，咁嗰一幕咧就好深刻嘅，相信你都應該係啦，因為嗰一日咧我係成身震曬，跟住我搖佢隻手，我就問佢：我係咪要死啦？我係咪要死啦？我3年班嘅時候已經覺得差唔多要離開，覺得啲差唔多會。要死咁就最即係最震咯，即係真係最驚咯，成身喺度震。換肝之前咧，就覺得係自己係全世界最唔好彩嘅人。我諗好多小朋友都有咁樣有咁唔成熟咁樣思考過嘅。朱立文喺10岁嘅時候得到咗個換肝機會，換嚟咗一個重生嘅契機。佢好翻之後就曾經代表香港參加世界移植運動會。我其實成日同佢講咧，捐雖然我哋唔知道捐嗰個人係 exactly 係邊一個啦，但我知道係一個5岁嘅小朋友。即當時佢10岁，咁我係5岁嘅小朋友捐俾佢。咁我都覺得即係好成日同佢講咧，你一定要好多謝嗰對嘅父母，因為我咁錫我自己嘅仔，咁個5岁嘅小朋友個父母一定好錫佢噶嘛。所以佢應該責任上咧係應該2份工作，佢應該幫個小朋友做埋嗰、那個佢自己一份工作。捐赠者和受赠者，他们两个都不会互相知道大家的身份。今天我们就透过医院里面的器官捐赠联络主任，帮忙联络了一位捐赠者家属，希望可以了解更加多关于捐赠器官的看法。我是 Cathy， 是捐赠者 Ruby 的家属。Ruby 在2012年签署了器官捐赠证，2021年不幸去世，在家人同意之下，将可以捐赠的器官和眼角膜捐了给有需要的人。阿妹妹一个很有爱心的人，她经常帮助人的，我们都圆了她的梦，原来她也有登记的，妈妈听到阿妹妹要捐赠的，她都其实是从来都不认识的，听到她可以帮助人，而且她会觉得就是她的器官可以给了其他人，
咁覺得佢好似將個生命延續落去咯。除咗皮膚啦，同埋骨裏邊，因為老人家都想話保留翻佢完整嘅身軀啦。咁淨係呢兩樣我哋就冇捐到咯。七個病人嘅家屬都可以正常咁樣生活，即係俾咗希望七個家庭。呢個係一個感謝狀，同埋有啲受贈者嘅心意卡咯。咁嗰時，譬如睇到依啲心意卡嗰時，嗰個感受會係點？我哋睇到都好安慰咯。其中有一個家屬咧，咁呢句係咪最令你印象深刻？係啊係啊，佢寫就係明天嘅意義非凡啦，在我是看見希望嘅曙光，用這雙眼睛再感受這個世界的美，我會讓這個不來不易嘅眼睛再次延續這份非凡嘅意義。依樣其實真係好有意義嘅事，死亡真係唔係一咁可怕。不是说生命就是没有了，反而可以帮助是另外一些生命咯。我们都经常说可能身边走过都可能是一些受赠者，可能他的心脏或者其他器官可能是从妹妹而来的，那在他的生命上觉得是延续咯，在我们心目中他都仍然存在咯。如果你是那个患者的话，你其實個位係好矛盾，你係會好想有人可以幫到你。你係幫人重生嘅時候，你都係幫你屋企人重生。冇人可以預料生命嘅長短，但係我哋可以決定佢嘅闊度。器官捐贈係可以延續生命嘅方法，市民可以透過器官捐贈 3S 嚟支持器官捐贈。Sign up 可以喺中央器官捐贈登記名冊登記你捐贈器官嘅意願。现在你可以用不同的方法在中央器官捐赠登记名册登记，就例如在名册的网站填写申请表格，在名册网站到用最方便的自动填表功能邮寄和亲身登记都可以。 Speak out 向家人和朋友分享你的意愿，而最后 Spread out 就是鼓励你身边的家人朋友支持器官捐赠。想重现其他人的生命，快点去中央器官捐赠登记名册网站登记你的意愿啦。多谢你看米子，记得 comment、share 和 like 我们的片，还要按个钟仔添。